結果就叫咗條友嚟，阿劉南光正嗰時候嗰啲即係，喂哥佬阿廖仔話剩翻呢幾個佬，你去同人講我有10部，你話啫。即係其實嗰陣時，即係你哋又即係經營緊細嘅公司咧，即係你話你買咗嗰個新星院線，咁其實你哋又幫金公主又發行佢哋啲戲。係啊，仲有其他嘅，香港有好多或者台灣啲電影，獨立製片我哋都買嚇，獨立製片我哋都買佢哋啲唔止獨立製片㗎，以前台灣嗰個中聯啊，係咪啊？佢嗰間係咪中聯啊？好似同我哋香港以前嗰個粵語長片嗰間個名一樣。我記得台灣有一間叫好似係中聯，唔記得咗，都係大公司嚟嘅。咁有陣時我哋都同佢發行嗰啲電影。咁去到其實即係5洲世紀㗎啦，我覺得就係即係你係咪開始？我記得就開始拍一啲喜劇開始多啲啫，即係啲孖襟兄弟啊，新聞老豆係咪想轉嗰個形式咧？其實有少少，即係因為係細嘅公司就真係嗰個時候前衞啲。咁樣應該講話嗰時候認清咗個市場咧，唔可以夾硬要走新浪潮嗰個方向，唔係唔得，但係唔可以夾硬，你一定要俾翻某個程度下，你唔可以 avoid 咗喜劇呢樣嘢。可能我哋係俾翻30至40% 係喜劇嘅，有60% 咧，譬如拍《血中血》都係咁樣㗎，都係俾佢去阿黃宗去拍《血中血》都係咁㗎。然之後阿唐基美、黃禍都係新浪潮嗰啲風格嘅。咁但係我哋開始俾呢個喜劇發展一個空間。咁而亦都係嗰個時候，我開始第一次坐埋去同梁家樹度劇本，我先至原來度喜劇係咁度㗎。然之後跟住跟佢去現場拍戲，原來咁樣拍喜劇㗎。即係喺某程度下，五洲景龍嗰個時候，五洲世紀咧係我嘅 involve 創作咧係多咗啦嚇，咁樣咯。即係反而世紀嗰陣時就即係未有去學呢個編劇啊，少啲咯，因為我放得手俾余允抗去搞創作，我咪即係應該俾人哋去試咯。咁但係最好笑嘅就係好多年之後，余允抗嚟探我班喺東成西就嗰度，我哋兩個人坐低，我望住佢，佢又望住我，我就望住佢，佢就走咗去做地產，佢又望住我。本來我係做 management 嘅，走咗去創作做導演，咁啊個票房係幾好。跟住佢問，佢話 Jeff， 我哋係咪調錯咗位啊？當時喺世紀嘅時候，係咪應該你做創作，我去做 management 咁？我睇翻啲舊報紙咧，我又見到又話阿蔡瀾先生又入過世紀公司啊，同你哋佢咩 position 咧？佢嗰陣時係咩崗位？發行嘅發行經理。咁阿蔡又係一個好有才華嘅人啦。咁我認識佢嗰時候，佢喺邵氏做咗好多年㗎啦，佢一路都喺邵氏。咁佢其實出嚟佢都好大勇氣嘅，佢要同一個佢由佢出道已經喺嗰度嘅公司，同埋佢嘅家族同陸叔喺新加坡嗰邊啊，千絲萬縷㗎嘛，佢哋又係做佢爸爸又係幫陸叔做打理戲院啊嗰啲嘢，所以我哋刮佢出嚟世紀公司，佢係好大勇氣。我記得佢嗰日即係同陸叔講咗之後，就打電話俾我哋，佢話 Jeff， 我已經同陸叔講咗啦，冇問題啦。咁我聽到佢把聲咧就攣攣地嚟，我就問佢，我話咦，我做乜點解攣晒你嘅？佢話係啊，我要飲咗成支威士忌先夠膽入去咁。咁啊係咯，五洲世紀其實嗰個即係之後都亦都係即係結束咗啦。因為嗰陣時其實都我啲咩你好艱難，因為嗰陣時咧其實仲拍緊啊黃志強導演有套叫《癲佬》啊嘛，同埋愛運有套叫愛運會，我睇翻啲報紙嗰陣時咪拍下，但係都冇完成唔到啊嘛，都係啊。應該係世紀嘅，應該係世紀。癲佬唔係五洲世紀。係啊，高雄啊，潘振偉係。高雄冇錯。咁嗰時候潘振偉我哋捧佢嘅，因為我哋愛運會就係又係潘振偉噶嘛，同以前譚家明有一個女朋友好似叫湛迪琴，我哋捧佢做新人嘅，咁啊就係嚴浩導演做嗰部戲嘅導演嘅，咁
好可惜啊！呢兩部戲我都好中意，因為嗰時候，喂，你講緊1982年，我哋講緊奧運會嗰個古仔，咪就係而家九把刀嘅那些年咯。嗯，即係嗰時候嚴浩就拍緊一隻咁嘅古仔。哦，咁癲佬，我仲中意嗰時候，我仲即係仲震撼啊！我覺得嗰時候黃志強夠膽拍部咁戲。即係當我喺前幾年我入戲院睇 Joker 嗰時候，呢個咪就黃志強拍一個咁灰到咁犀利嘅古仔咯，就係一個低下層，大家都完全唔當佢係一個人，淨根本係一個好似一個垃圾咁嘅嘢。哇！但係即係呢個古仔喺1982年黃志強想拍喎，即係拍 Joker 嗰類型嘅戲。咁所以係我中意咁樣，我中意係啲導演同埋啲電影創作係夠膽嘗試係一個好喺我自己嘅電影，我做導演嘅電影生涯裏邊係我試過幾次嘗試嘅嘢係好滿足到我嘅。反而嗰啲我順住勢去拍嗰啲咧，即係我知道都買錢㗎啦咁。咁嗰啲反而滿足我唔係太大，嘗試係令到我滿足最大。嗰個年代見到呢開始你都有粉墨登場，其實係被逼定係你真係都中意？即係失分老豆，我記得你做阿曾志偉個經理人啊嗰啲。嗰個就係唔係阿 Ken 出聲我都唔會嘅。咁啊，其實嗰21世紀嗰時候嗰個咩馬後炮啊，係啦。馬後炮嗰個時候係阿余允康佢話：喂，你試下咁。嗰個係應該係馬後炮先嘅。我係試第一次係試馬後炮嘅。然之後先至阿 Ken，咁你既然幫得余允康，咁咪幫我咯。呢個新婚老豆，大家都係5週世紀咁樣咯。哇，係跟住好笑，最好笑就係跟住阿燦哥自己阿廖偉雄喺永佳拍《吉人天上》又揾咗你過去，因為就孖襟兄弟啊嘛，因為唔係我點解我有呢個反應咧？我就係喺嗰度認識咗一個人。一個編劇叫王家衛，王家衛啦，就係嗰條啊。咁嗰日咧就阿燦咧就唔嚟拍，咁就留低即係唔係唔嚟拍，即係留低幾個鏡頭嘅啫。佢要翻 TVB，因為嗰時候佢喺 TVB 要翻 EYT 噶嘛。係。你知道幾慘啊？嗰時候做導演嘅又仲要夜晚仲要翻工啊，要做演員啊。咁啊，結果就叫咗條友嚟，咁啊大家叫佢即係又唔係當佢導演喎，即係淨係高佬喂。阿劉南光淨嗰時候嗰啲即係喂高佬阿廖仔話剩翻呢幾個乜咁佢又埋到嚟又即係好鬼斯文咁咁大家喺度傾偈咁我一傾落去嘅時候，我覺得呢個人其實係叻嘅喎，即係其實係有才華嘅喎。咁自此之後就即係因為咁結識咗啦，到我真係冧咗啦成間公司。咁我去到大榮嗰度，即係希望鄧光榮即係俾個機會，等我可以重新再嚟過嗰時候咧。咁我亦都推薦我話，即係有一個人喺永嘉好叻，呢個王家衛。咁嗰時候我哋就開始大家成班咁樣一齊嚇。不過我就見到其實你喺永佳都識咗好多人，因為阿左仲升你都左仲升先生阿豬仔嘅導演，你都係同佢好熟啊嗰陣係咪？豬仔直情係百搭啦，佢又可以做演員，佢又可以做導演，係啦幕後嘅都，亦都可以度古仔。咁啊，我睇過佢同你做過一個訪問，佢仲爆咗我話我驚鬼嘅添喎。咁啊喺加拿大撞翻佢啊嘛，咁我撞翻佢嗰時候佢已經離開咗電影圈㗎啦，佢移咗民嚟加拿大。咁我嗰次喺一個 supermarket 撞到佢，我係見到一個超級開心嘅左仲升，即係我睇到喺佢嘅眼神裏邊，我未見過咁快樂嘅一個左仲升。咁原因佢係因為佢嚟到呢度之後咧，佢好 enjoy 個生活，佢好 enjoy。即係以前拍戲嗰時候係好多壓力啊，好多嘢。咁但係佢嚟到呢度之後咧，佢完全係 relax。咁啊，
好開心啊撞翻。五洲世紀完咗之後咧，咁你就入咗去大榮咧，跟住之後就影之傑咧。嗰陣時同阿鄧光榮大哥嘅合作係點樣？我係咪第一套轉係？因為我見到咧嗰陣時阿杜晶晶小姐有幅相咧，就係見到你喺壞女孩個劇組咧，有你個樣，即係同佢哋合照，就係啦。嗰陣時係咪都有份度呢個阿妹姐嘅壞女孩？冇錯冇錯，咁嗰個時候由世紀到五洲世紀到成間公司冇嘅時候，嗰個時候係即係可以講係條路行到最掘㗎啦嗰時候。咁就鄧光榮以前就因為我幫佢發行佢大榮公司，佢包括佢殺出唐人街，當時佢去到 Chinatown，我哋都係有好多我哋幫佢安排好多嘢嘅。咁我仲同阿大哥鄧光榮嗰時佢住喺 Vista Hotel，就喺世貿大廈隔離嘅啫嗰時候。咁因為嗰度好近 Chinatown 啊，咁我嗰時候我都去鐘衛兵做製片嘅。咁啊，我同我 actually 我識蕭榮係其實喺 New York 識嘅。我以前識鄧光榮咧，就喺我買賣片買佢大榮公司嗰啲片去美加發行，但係我就唔識蕭榮嘅嗰時候。咁係喺嗰次之後咧，我就識咗蕭榮導演。咁之後到世紀開始唔得啦。咁我諗翻起，即係鄧光榮係即係個人都好有義氣，好厚道嘅。咁我就去即係其實係 ask for help 啦。即係嗱，我自問又唔會係一個即係又唔會係靚仔做個演員嘅。咁人哋個演技又唔好嘅。咁我要重新喺呢個電影裏邊再嚟過，只有由創作嗰方面開始嘅啫。咁而嗰時候我開始嘅時候咧，就都未有影之傑嘅。咁就係由我入去壞女孩之前，仲有一部嘅求愛反斗星梁家樹啊，係啦，應該係梁家樹開始嘅。咁我就係上去嗰啲，即係等於就係坐埋一齊，大家圍度啊嗰啲咁嘅嘢嘅啫。咁啊開始咗建立咗嗰個創作嗰個意識。係。咁而鄧光榮亦都睇到，咦？呢個人佢本身都係睇到，即係佢都電影圈咁多年嘅啦。咁 and then 然之後，佢同我大家接觸咗之後咧，咁我因為我同佢主要係我睇到鄧光榮亦都需要有一啲嘢我可以俾到佢嘅，唔係淨止我喂 ask for help 咁簡單。咁就係我睇到大榮公司嗰個時候咧，佢好多時佢拍戲嘅運作方法就好舊式嘅模式拍戲，佢都係同嘉禾揾嘉禾做 financer 咁樣去跟住佢拍咗之後就然之後賺咗錢，俾佢哋發行啊，點樣分啊？俾佢發行。咁因為我做過世紀嗰時候咧，我好清楚另外一種新嘅模式嘅做法就係，其實你可以首先 build up 你個發行網先。個發行網嘅意思就係話，我除咗喺香港之外，我可以喺海外，喺唔喺傳統嘅即係星馬印呢啲台灣呢啲埠嗰度，淨喺嗰度吸錢翻嚟。你可以行遠啲嘅美洲、南美洲，包括一啲好細嘅埠，即係嗰啲非洲嗰啲，即係大家都唔會覺得係乜嘢。但係因為我做過世紀之後咧，我好清楚個發行網絡係其實係好大嘅呢個世界嘅發行網絡，但係只不過當其時香港嘅電影咧，嗰啲大公司係唔會將呢啲嘢 information share with 其他公司。咁於是乎我就教大哥我話，只要你有呢個接觸呢個發行網，你已經攞到第一桶金翻嚟，即係嗰個pre-sale 嘅 deposit， 嗰嚿錢已經係好足夠你嗰部戲嘅一大橛錢嘅。係。And then 然之後嗰時候我睇到另外一個行業新興嘅係咩咧？嗰時候都未係好多人做呢件事，就係美亞發行呢個錄影帶。就係開始錄影帶呢樣嘢。係啦。咁即係我嗰時候我都分享俾阿大哥，我話其實你應該亦都從錄影帶嗰度開始分一杯羹，又係做以一個 pre-sale 嘅方法去做呢樣嘢。咁變咗你依賴喺嘉禾身上就少咗好多㗎啦。你一依賴少咗咧，你個 say 就大。即係版權啊嗰啲係咧。
冇錯啦。咁你變咗你去要求檔期樣樣嘢咧，你就好好多啦。因為嗰時你攞到一個黃金檔，你個票房會多好多嘅，真係。咁再加上你自己喺片嗰邊咧，你唔好拍完一部無毒不丈夫，然之後先再拍呢個咩知法犯法，一陣間又拍個唔知乜嘢咁。隻手遮天。即係你永遠去同人哋講一部戲，你嗌唔到咩錢，但係你一開始一 lock 片咧，咁你去同人講我有10部，你話啫，飛拍晒出嚟㗎，你話啫。我話大哥你個演技咁好，你話咪得咯。咁但係你話你要包裝得靚啊，咁嗰個年代嘅電影唔係好多公司係識得包裝呢樣嘢噶嘛。嗰時候冇呢啲嘢，佢哋包裝係講包裝部戲、演員、導演、故仔呢啲包裝。但我係講緊個商業模式嘅包裝，喺80年代唔係好多公司會識得做。咁但係我講緊嘅包裝係嗰個商業模式喎，我係講緊你個成個個現金流個 cash flow 嘅運作。當你講緊10部戲嗰時候，你唔係真係需要10部戲嘅電影喎，你可能係需要3部戲嘅錢咧，一路 turnover 你係變咗有10部喎。但係當你有10部去同人傾嘅時候咧，你所有市場上嘅叫價係同你揸住一部去即係無毒不丈夫咁去傾係好唔同嘅嘢。咁所以喺嗰個時候，大哥已經睇到另外一個世界，而呢個世界係劉鎮偉可以填補咗佢嘅。咁於是乎佢就喂肥仔嚟合作啦咁我話好啊，要 set 一間公司，但我有個條件，嗰個條件係咩咧？我係要我想做導演。第二就係呢度個公司係要有創作人，就係咩咧？我要拉埋黃炳耀、王家衛一班人一齊喺呢間公司度整一個創作公司，因為我細幾嘅時候我知道係好需要創作呢個人嘅資源嘅。咁開始咗咪就係咁樣咯，由求愛反斗星同大哥開始接觸，咁佢了解到我喺創作嗰方面佢都約莫估到我係點啦。咁直至到我同佢講呢個 plan 嘅時候，佢先睇到咦嗰個電影個運作可以好唔同佢以前獨立公司嗰種運作喎。咁所以就成立影之傑，就開始一大紮戲，義蓋雲天啊，江湖龍虎鬥啊，江湖龍虎鬥啊，旺角卡門啊，猛鬼差館啊，即係你睇到係一系列唔似以前大榮嘅手筆做嘅。咁呢樣嘢亦都係嚇咗嘉禾一跳啊！點解突然間鄧光榮咁大膽，一口氣一年內拍咁多戲嘅？咁佢又唔係真係需要個資金去到咁犀利喺 from 嘉禾度，佢唔知道原來大哥已經開始喺個發行網上邊已經做咗好多功夫。嗰樣嘢係我以前世紀嘅時候，我已經呢啲網絡我已經有請阿蔡瀾翻嚟嘅時候，就其實幫我哋發行就已經我請得蔡瀾翻嚟，我就已經知道邵氏裏面啲發行係幾多係咩嚟㗎啦，係咪？即係我唔係話蔡瀾啦，攞晒啲嘢俾我啊！但係即係佢坐喺嗰度做咗咁多年，佢有咩理由唔知邵氏啲發行係點嘅啫？係咪？即係有少少係你喺從中都透過師，即係有啲學咗，即係有少少即係學習咗嗰樣嘢。阿蔡直情係要阿蔡嚟幫我哋開竅啦。因為呢啲嘢係其實冇得自己，你唔可以話啦。即係商業嘅嘢就係咁樣。data 係好緊要㗎嘛。今日點解 Twitter、Facebook 啊，點解嗰扎咁勁嘅？即係其實我哋以前我哋未去到網絡㗎嘛，但係其實邵氏有好多嗰啲 data 係冇同其他公司 share 嘅，嘉禾冇同佢 share， 咁所以嗰啲獨立公司咪冇渠道咯。係啦。但係當如果我哋有呢啲 data 嘅時候，我哋去接觸到嘅時候，我哋自然嘅，我哋嘅成個市場個金額就同以前好唔同啦。咁你就可以做好多嘢咁咯。咁啊，張同祖話：唉，阿大哥。佢話最後尾 ending 淨係發仔死咗，佢唔死唔夠激喎。黑色喜劇，僵屍先生。哇！同黃家華講，仲唔係打呢條友？